我係細晏。Chelsea。好啦，嚟到我哋第7日嘅行程啦。今日咧係我哋基本上叫做係最尾一日啦。不過其實聽日你都仲喺日本嘅，不過聽日咧係早機。咁所以我哋今日咧我哋就會 check out 啦，然後我哋就會去機場酒店咧瞓一晚嘅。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喺呢間酒店嗰度 check out 啦。咁咧呢間酒店嘅 check out 時間咧就係11點鐘嘅。咁今朝早咧我哋就喺酒店嗰度食咗早餐啦。咁咧佢有得揀嘅時間，咁我哋咧中意咧就食得早少少，因為食完得早少少之後咧，咁你就可以食完就再翻房瞌一瞌，跟住再浸一浸私人風呂，跟住先至 check out。佢個早餐咧就唔係 buffet style 嚟嘅，咁佢就係日式嘅早餐嚟嘅，咁就係有啲都係前菜啊、小點啊，跟住同埋咧就係有師兄最中意嘅白飯。另外咧佢仲有個鍋咁樣咧，但係個鍋咧尋日咧就係愛嚟整鮑魚，咁今日咧就係愛嚟燒三文魚、肉子同埋有啲菜咁樣。咁大家食都要準時啦。咁佢有幾個時間揀，應該係我印象係7點、7點半、8點同埋8點半啊，好似係。咁講翻呢間酒店先，呢間酒店咧，我覺得係都幾滿意嘅，因為咧入到嚟咧其實勁舒服、好靜啦，嗰個 area 又好好啦。咁我哋嗰間房咧其實係全間酒店得一間係呢一個房型嘅啫，咁都幾大幾 OK 嘅。咁個私人風呂咧其實浸落去咧好舒服，同埋今朝咧陽光好嘅時候望翻出去呢個景係勁靚，可以望到出邊啦。咁整體嚟講住都住得幾舒服，出邊有嘅嘢又好 OK 啦，譬如啲雪條啊、茶啊，同埋嗰啲白酒啲，其實你係全晚你都可以攞嚟飲嘅，都好寧靜。我哋其實咧琴晚咧出去再攞啲雪條嘅時候咧都冇人喎已經，因為個個都已經瞓緊覺啊，或者浸溫泉咁樣咯。咁呢間房咁舒服係幾多錢咧？咁就係6萬yen嘅一晚，咁就係包2餐。因為咧我哋今次住係禮拜5入住啦，跟住禮拜6 check out，咁所以房價就會貴少少嘅。咁如果係大家平日嚟嘅話咧，咁就應該會係平啲啲，咁都幾抵。因為佢晚餐尋晚都好豐富啦，早餐又好豐富。老實講，你過到嚟白濱嘅話咧，我都好建議大家住溫泉旅館咧，就最好揀間嘢食好食啲嘅，係啦，因為附近咧就真係冇乜餐廳可以選擇。咁所以你 book 嗰陣時咧就記得揀晚餐啦。咁呢間酒店有冇啲咩唔好咧？都會有嘅，我覺得。咁咧佢其實咧幾應聲嘅，即係啲牆都幾薄啊。你會 feel 到咧人哋行路嘅時候就會聽啲嘣嘣嘣嘣聲啦，即係上下左。因為我哋好近 lounge 嘛嗰間房，咁所以咧你會聽到人行嚟行去啦。咁今朝咧會聽到人隔離講嘢添喎，直頭。咁呢個就比較真係冇咁好。如果你係好醒瞓，好似我咁樣咧，咁就冇咁好咯，我覺得就。咁除此之外就個電視啦，電視就真係最普通嘅電視啦，同埋佢插頭就淨係得咧日本嘅2腳頭嘅啫，佢就冇完全冇 USB 頭俾你嘅。咁亦都冇拖板呢度，我都有揾過。咁所以呢樣就可能弱少少。如果你好多嘢要叉電，好似我咁樣啦，咁就自己準備得好啲啦。咁但係整體嚟講，呢間酒店我都係覺得非常之滿意嘅。你話揸車過嚟嘅話就好方便啦。咁你揸翻車落去都係落翻個斜路咁樣，咁可以出翻白濱市啊，去唔同嘅地方咁樣啦。咁所以呢間酒店咧係非常之推介。尤其是咧，你想帶長輩一齊嚟，因為咧呢度咧所有嘢咧都係 inclusive 嘅。譬如佢哋話想食小食啊、飲嘢啊、啲人風呂任浸啊，咁可以自便。咁就大家可以輕輕鬆鬆享受一晚溫泉旅館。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會離開呢間酒店，跟住咧我哋就會去白濱附近咧行一行，跟住咧我就會兜去關西機場附近嘅嗰個臨港城嘅 Outlet 嗰度行街，跟住先至再還車嘅。好 ，Let's go！我哋咧嚟到我哋第一站啦。就係咧睇呢個圓月島啦，咁佢特別之處咧就係中間佢有個窿，咁咧係透過海蝕而形成嘅。咁基本上咧其實係睇日落為主，大家可能等個鹹蛋黃跌落嚟咧就可以 capture 到嗰個太陽喺個窿度。係啦，咁咧呢度前邊有一個停車場，呢度又有一個啦，咁我哋就停咗呢一個。咁咧呢度都唔使錢嘅，任拍，亦都冇劃線嘅。咁其實大家拍一拍，跟住行過嚟對面呢度咧係可以企出去嗰度咧就影嘅。不過咧行過去就小心啲，因為咧佢係冇紅綠燈嘅，亦都冇斑馬線，咁就可能睇一睇啦。咁不過呢度車速都係慢嘅，咁所以 OK 嘅。不過都要小心啲。行到出去嘅喎，可以。係啊，不過我今日唔行啦，我覺得因為會腳濕啊嘛。唔係啊，我覺得好大浪啊，萬一衝走咗我哋就弊啦。哇！睇到睇得好清楚。同埋咧，其實咧佢已經間咗線俾你，綠色咧係行人路嚟嘅。佢呢度咧喺 Google Map 上面有2個 spot 係可以睇，呢個係遠少少啦。但係其實我最想睇係前面嗰個。咁我哋再揸翻過去咯，一陣間。呢度咧你未必真係要揸過去，因為其實係大家都會喺條路咧互相咁樣行我見。不過咧就大風啲咯。係好大風，所以今日咧又好天啦，勁多人咧喺度玩緊風帆啊！頭先嗰個位冇咁好啊，因為頭先嗰個位咧影相咧，你會影到高出嚟嗰個位。哦，係喎。跟住擋住咗，但係如果會擋住咗喎，因為呢條橫梁。行前少少咧就可以咁樣望，但係唔好企上去啊，好危險。好危險啊！好鬼大風啊！你啦，你要唔要着褸咯？OK， 好近啫，攞落嚟啫。真係好大風啊！
所以大家行上嚟嘅時候咧，真係要扶住喎。今日仲要係咁好天都咁樣，你睇下吹到咧，但係真係好壯觀呢度睇。但係呢度咧就冇我哋琴日睇咧嗰啲石咧咁近咯，不過都一樣好勁。哦，所以咧，我唔建議大家落去真係會有啲危險，跟住吹走。真係冇落去。頭先我都見有啲人想落去，但係佢有啲卻步啊。係。好。哇！難怪佢哋停咗架車喺呢度，佢點入嚟嘅咧？呢度擋住咗喎。隨心啊！哇！好啦，我哋睇到陣你就翻去架車啦。但係好值得嚟。哇！睇下小姐個頭。我真係算啦，我 run 翻個梳都救我唔到而家。好，我哋咧向前咧就揸咗大概5分鐘咧，就停低咗，因為咧呢度出邊咧就係嗰個沙灘啦。咁其實咧佢沙灘附近咧有好幾個停車場嘅，不過大家留意翻有啲停車場咧係收費，係啦收費，同埋咧係酒店佢哋本身自己嘅停車場嚟嘅。咁我哋拍咗呢一個咧公園嘅駐車場，但係就好似唔可以長拍嘅，不過佢又冇收錢咁樣。咁暫時又唔使收錢啦。咁但係呢個停車場超級方便嘅。咁個入口咧好 QK 嘅，係咁樣嘅個入口。你見到呢個牌隔離呢一個咧，我以為擋住晒啦，咁原來係入到嚟嘅。呢度啱啱可以入到嚟。哇！佢呢度咧就係個沙灘啊，全白色嘅啲沙係。好靚啊！好好天啊今日。哇！好，我哋又攞落沙啦。呢個啲沙應該好幼㗎，我估佢睇落去啊個樣，同埋咧你勁藍咯個海，救命勁靚啊！跟住咧呢度咧有2間酒店嘅，不過咧就唔知1間定2間嚟咧，不過佢比較舊少少咯。但係都真係有啲舊，所以我冇揀。就舊少少，同我哋嗰間相比爭好遠，同埋唔知有冇溫泉咧佢呢個。應該有嘅。哇！都好多人嚟呢度咧拍拖，今日咧係星期6嚟嘅，但係都冇乜人喎。因為係而家係冬季嘛，大家 suppose 係夏天先至嚟玩水㗎嘛。咁啊好好踩啊！哦，好舒服啊，好軟綿綿啊，踩落去，佢可以行到好出喎。應該咧佢潮漲之後又行唔到咁遠㗎咯，我諗。好舒服。係一望無際，好似我哋咧去到咧越南咧，嗰個海咁樣，嗰個 private beach 咁樣，但係冇咁藍咯，嗰個海就。但係而家係冬季，你睇下我係冬季嘅衣着，越南係夏季。如果係好中意睇呢個沙灘嘅話，呢幾間酒店都幾啱大家。呢度依間啦，直接行出嚟就已經係沙灘，跟住呢度呢2間都係啦。後邊 JW 咧應該係遠少少嘅，我估。佢啲煙火大會㗎嘛，呢度仲有。係啊，煙火大會㗎。但我建議大家嚟咧，如果係呢個季節嚟咧，記得要戴太陽眼鏡或者戴眼鏡。我唔戴眼鏡咧，大風咧就係成隻眼都係眼水。冬天嚟係有冬天嘅好處嘅，因為夏天嚟嘅話就應該爆滿晒人，影唔到，即係做唔到呢個效果，你行唔到我估係。同埋因為我哋咧其實都唔會游水，所以我哋幾時嚟都得。我最多曬太陽嘅就真係。如果屋企咧係咁樣行出嚟咧，就有得聽呢啲海浪聲，都幾開心。雖然平時我哋咧都會聽到啲漁船聲，都係幾開心、幾平靜。我哋喺沙灘嗰度咧就再揸咗又係5分鐘車左右啫。就嚟到咧第3個 cap point 就係千蝶夫。咁其實咧喺尋日咧3段壁附近嘅。不過我哋尋日就睇完3段壁就已經好晏啦，就去咗酒店 check in。係啦，咁呢度咧其實都係揸咗上嚟上邊嘅。咁呢度個停車場啦，咁都係免費泊車嘅，車位又唔算好多，20個左右咁樣咯。不過又今日星期6啦，泊滿晒嘅。我啱啱都等咗一等先有位。哇！個小朋友行到咁高嘅，可以行落去嘅喎，又係呢度咁樣慢慢行落去嘅喎。但係我今日着咗 boot， 我哋喺上面影咗張相先，好靚。好啊好啊，哇！好靚喎！但係佢咧比起尋日咧，我喺懸崖上面行咧係好行少少嘅。哇！又係好大風啊！呢度今日全日都好大風啊！我哋成日。同埋咧，其實咧呢度望出去就已經係太平嘅。係啊！你見到咧嗰邊有啲咧運船㗎，好遠見到。平時我哋喺屋企咧喺望出去南丫島個海度見到嗰啲。Darling，你好凍啊！哇！好大風啊！黐線。你睇你自己。大風啊！係啲風咧吹你行喎，唔係想行。所以咧行咧都小心啲，因為好大風，真係吹喐你嘅，完全係。哇！有啲危險啊嚇！好，我哋影相。我而家都睇唔到我自己。超級大風啊！所以我哋唔行落去啦。頭先啲人都落咗去咧，即刻上翻晒嚟，因為太大風啦。你睇下嗰邊咧，好大浪啊！你睇下，哇！
佢係可以行落去，但係真係好危險咯。所以如果你冇信心咧，就唔好亂行啊。係啦，呢個位嘅話咧，落雨都可以嚟嘅，因為佢泊車呢度，你可以擔遮喺呢度，企喺呢度就唔好落去。但係好應風，真係好應風。小心啲，係啦，今日真係好好天，睇下我影到你好靚，得啦，勁好天。我可唔可以食個太陽？你食個太陽，個太陽好高喎，影唔到喎，食唔到喎。好咧，又話今日落雨嘅又。因為你啊嘛，邊有雨落啊而家？我哋去到歐力可能就落雨噶啦。法賓真係好值得呢度咁樣周圍行下，我覺得。我哋咧嚟埋呢一站之後咧，我哋就直接咧過去歐力嗰一邊噶啦，因為咧呢度揸翻過去都要個半鐘頭嘅時間。去到歐力，我哋可能得翻3個鐘頭左右行。係啦，咁就要還車啦。喺呢度泊低架車咧，其實咁樣睇都幾靚嘅，講真。係啦，但係呢個位咧就睇唔到嗰啲石啦。你石嘅話咧，就一定要行出去上面嗰個 platform 嗰個位。但係好值得嚟。法賓呢個地方，可能我哋夏天嘅時候再嚟多一次就先。係啊，想睇煙花。係，因為可能再嚟啦，咁啊。好啦，咁我哋真係要離開法賓呢個地方啦。咁然後我哋就會翻去咧關西機場附近歐力嗰度行下。呢個咧係好多人講嘅歐力嚟嘅。好似好多鋪頭咁，但係唔知究竟係咪真係咁勁啦？其實佢勁在係近咗機場嘅啫，真係。我哋啱啱咧就揸咗差唔多大半個鐘頭，然後咧就喺一個 PA 度停低去廁所先。呢個咧叫做吉野湯淺 PA， 咁啊好細嘅啫。個廁所係有9分。9分？係啊，幾好啊！佢有 floor plan 個廁所。你要唔要寫翻一個唔同 SA 同 PA 嘅分數啊？你揾翻自己啲。我會喺 Google Map 嗰度寫㗎啦，幾唔錯呢個諗法幾好。咁佢細少少，但係都叫有啲嘢食埋下 OK 喎，呢度有。咁啊，淨係得呢度入邊啫。個廁所頭先男廁都真係幾乾淨。咁啊，睇下入邊有啲咩？爸爸中意食雪糕。哇！咁鬼多雪糕嘅。跟住有啲有手信可以買下，有好多 vending machine 啦。咁佢就冇餐廳嗰啲嘅嘢食。有餐廳啊，餐廳有啊。係喎，有餐廳喎。food court 咁樣咯。即係普通撳嘢啊嗰啲係嘛？可能我想買呢個麵喎，好似幾得意喎。你冇買過呢啲？梅子麵，粉紅色嘅一個麵。我有食過一次喺香港食一間素食餐廳有食過。哇！佢呢間 PA 咧賣嘢好得意喎，佢會賣啲調味料啊，跟住賣豉油啊咁樣嘅喎。平時我哋嗰啲 PA 咧係通常淨係賣嘢飲啊咁樣嘅啫嘛。佢咁得意嘅點解？因為呢度好近屋企定係點啊？for家庭主婦嚟 shopping， 你睇下。但係 PA shopping。仲有呢啲魚仔賣嘅哇，不過太重啦。呢個我媽嗰陣時有女朋友，跟住我哋自己一包，我哋食個闊嘅啦。因為呢個咧有支醬係平時我哋咧即係食可能 shabu shabu 係啦 shabu shabu 或者韓燒咁樣就點呢一個。我望下日期先。佢呢度咧都有齊定食啊嗰啲嘅，咁啊800幾 yen 啦，跟住最貴就1000 yen 左右咁樣，1000零 yen 咁樣。跟住有呢個刺身定食啊，有拉麵啊呢啲咁樣咯。哇！如果補充能量嘅話，呢度係好 OK 嘅，唔錯，好 proper 嘅，我覺得佢喺呢度。不過咧，我哋就去到咧歐力先再食嘢啦。好，咁我哋而家翻上車啦。呢個 PA 嚟嘅咋嚇？係啊。好。但係我幾滿意呢個 PA 嘅。冇錯冇錯，咁啱經過就呢個，我哋完全冇留意嘅。通常咧，如果你咧想睇話有咩嘅 PA 啊嗰啲咧，除咗喺 Google Map search 咧，我哋本身咧就用開咧日本嘅嗰個導航嘅。咁日本個導航咧，你行下咧，佢其實咧會 show 到一啲嘅 SA 或者 PA 俾你睇啦。如果係睇路嘅路牌咧，大概就3公里左右咧，你先會見到個牌嘅。但係佢全部都唔係好大咯。係啦，幾好啊！好，我哋繼續出發啦。OK。我哋揸咗半個鐘左右咧，就嚟到呢個大阪機場隔離嘅嗰個歐力啦。係啦，就係臨康城歐力，係啦。咁其實咧，佢開咗咧唔算話好耐好耐。咁咧，距離機場咧純粹係15分鐘距離嘅啫。如果大家想咧離開大阪之前咧，最後衝刺嘅話咧，都可以考慮嚟呢個歐力度行下嘅。冇錯啦。咁咧，其實佢都有幾個 car park 嘅。咁我而家咧就入咗 P2 呢個 car park 啦。咁就都好近嘅，因為一落去就已經係噶啦。不過咧，
佢都幾鬼多人。頭先咧我拍嘅時候咧，就係有4層樓嘅，連埋呢個天台啦。下面嗰3層全部滿晒，我就拍咗上嚟天台。我咧拍咗一陣咧，已經咧有一半人咧就拍晒咁樣咯。咁咧 P2 咧呢一個位咧就唔係有橋咧可以直接去到 Outlet 嘅。咁你睇到隔離對面咧呢個咧就係 P1 啦，咁就有嘅。咁啊直接有得咁樣通過嚟咁樣。但係你見咧係滿晒，點解我拍過嚟就係因為佢滿晒，所以我就拍一軌啊。P2 喺呢度啦，咁啊轉個彎入到嚟就係 P2 噶啦。呢個就係個入口啦，呢一個位。咁一陣間咧入油咧，其實呢度附近咧係有3、4個油站都咁好方便嘅。老實講，哇！佢呢度個感覺咧，同我哋去御電場咧嗰個 design 好似嘅。係啊，因為其實都係旗下嘅 Outlet 嚟嘅，純粹開咗喺呢度啫。係完全個感覺係一樣咁樣咯。不過咧呢邊就冇富士山望咯。咁啊有啲咩特別嘅牌子咧？暫時未見到小姐想睇嘅嘢嘅，仲係我想睇嗰啲全部都冇嘅，我係嚟買衫嘅啫。好，我哋咧而家就揀咗間咧壽司亭，係小姐揀嘅。好，我哋啱啱就食完壽司啦，咁咧就食咗4930 yen 啦。你話抵唔抵食咧？就一半半咁，但係Outlet嚟講，我覺得算係唔錯嘅。推介大家咧單點係抵過佢啲 set 嘅。咁另外我哋就係呢個就係食咗單啦。跟住頭先咪話咧 free parking 咧，喺一間鋪頭消費滿2000 yen 咧就可以有3個鐘嘅免費 parking。咁我哋啱啱頭先食咗4930 yen 啊嘛，就即時順便問埋佢攞呢張券啦。係啦，我就頭先咧喺停車場嗰個結算攤係見啲姨姨咧攞住呢個就問佢哋就話咧喺鋪頭度直接拎就得㗎啦。咁所以陣間結算嗰時咧就 scan 呢個 QR code，咁就應該可以 wave 到。啲人嚟 keep。為咗咧時間起見咧，我哋咧就分開活動啦。好，拜拜！非常之幸運啊，因為你睇而家個天落雨啊，落雨行 Outlet咧，當然咧佢有好多 outdoor 嘅地方嘅，咁但係其實基本上都有瓦遮頭，咁就唔驚，係啦。好啦，拜拜。佢而家真係落緊雨添喎，仲要直接。頭先話4點落雨嘛。好啊，咁我哋行呢度啦。好，拜拜。佢呢度咧好多大牌子都會有嘅。頭先我喺 Mizuno 入邊咧有睇啱咗一對鞋啦，咁佢13000幾 yen 嘅。不過就唔係話真係平過出邊好多。不過咁啱見到有我想要嘅色，所以我可能會買。跟住Levi's啦，然後有 Adidas 啊、Nike 嗰啲都會有。不過我就未行到啦。我又覺得呢度咧望落去咧就比起御電場咧少好多嘢，同埋 area 細啲。但係咧好多人拎住篋咧喺度行嚟行去，都幾鬼多人。同埋咧有好多當地人。而我行咗幾間鋪頭啦 ，Mizuno 啊、Asics 啊、Adidas 啊，仲有我行咗Levi's啦。其實佢又唔係話真係減好多嘅，老實講。唉，我終於揾到佢個地圖啦，不過有少少閃。然後咧佢有得攞一張嘢嘅。咁咧其實佢係分 main side 同 C side 嘅。咁我哋而家Adidas 啊食嘢呢個位就係 main side 啦。佢係咁指我去 C side 嗰邊嘅。係呢度呢幾個 area 啦已經，咁啊兩邊嘅啫，咁啊上下2層。而我頭先咁樣睇咧，上邊嗰一層咧就啱男士行啲嘅，下邊嗰一層咧就冇咁啱行嘅。咁我而家咧行去 C side 嗰邊，咁咧經過咗呢一個摩天輪咧，過對面咧就係啦。就係 United Aero 嗰邊就係 C side 啦。我哋集合咗。係啦，咁咧師兄咧到而家咧係零斬落嘅，我咧都係 kind of 零斬落。雖然我有買嘢，但係都係手信嚟嘅。買咗個心心拖俾細路女朋友啦。就係嗰個 Rafa，頭先我有見到啊。Rafa 嗰個啦，跟住再加買一張 blanket 係 Hello Kitty 嘅 blanket， 咁就係俾我阿姨嘅，係。咁就係其他嘢就冇。我想講啲衫咧係好普通咯。我覺得好普通之餘咧，同埋佢咧都好少減價，即係佢行一半以上都唔係減價啦。咁譬如呢排咁樣啦，我頭先睇咧，淨係下身某啲2條先至半價咁樣啦。咁大佬我點買2條？因為我想買牛仔褸啊嘛，牛仔褸冇減價咯。行咁耐我都冇乜見到啲太啱嘅嘢。係Mizuno 對鞋，我覺得係可以睇下。我再睇埋呢一邊，睇下有冇啲特別平嘅嘢先。好。越行越失望啊！度度都係買2件先9折啦，或者8折咁樣咯，即係冇好少單件有折咁樣。行出嚟睇下風景啊！對面就應該係機場啦。係啊，我頭先睇咧日落好靚，我啱啱行咗過嚟自己。如果日落啦咩？而家5點未到喎。個雲角遮住咗落緊嚟。哇！喺 Snow Peak 個位好屈機喎。我哋一陣間咧就會揸翻車咧，經過翻呢條橋過去。如果你係喺機場嗰邊過嚟嘅話咧，佢都會有shuttle咧直接搭過嚟嘅。係咁咧，嗰個班次就比較疏少少，同埋都係收費嘅。咁所以大家如果真係過嚟，你都可以搭
一個站可以過到嚟嘅。得啦，啱啱咧就喺 Snowpeak 度買咗嘢。嗱，佢呢度係均真好多啊！佢咧入邊啲衫咧真係有一兩個架咧就係全部都有折嘅，咁就係有20% off 或者30% off 都有嘅。買啲我哋好中意嘅嘢就係燈。咁呢有一盞燈咧，我哋翻嚟再拆。咁咧其實佢係一個 camping 燈嚟嘅，因為我哋咧平時喺呢一個露台咧成日都會擺燈，但係成日都揀唔啱啊。咁咧佢呢個咧係73% off 呢盞燈。同埋咧，我冇諗過咧喺 Outlet 買嘢咧係唔收現金嘅。話說我頭先喺 Cereal 買嘢啦 Rafa 買嘢，全部都係俾現金嘅。但係咧唯獨是 Snowpeak 咧，佢係唔收 cash 嘅，咁佢就一定要收卡。咁所以咧，大家如果係唔想俾海外手續費嘅話咧，因為好多譬如你碌 Visa 啊嗰樣嘢都會俾手續費嘅。我咧就係咧唔係廣告，我咧逢親買啲貴嘅嘢啦，又或者係真係要咁樣焗住俾卡嗰陣時咧，我就會俾 debit 卡。咁 debit 卡就即時過數，同埋有少少咁嘅回贈嘅，都真係好少。咁但係就唔使俾海外手續費，就可以用翻當日匯率去結算嘅。哦，我哋竟然買咗嘢啦！係啦，唔係話係我竟然買咗嘢。師兄大豐收啊！佢喺呢間 Nano Universal 咧，咁就買咗2套Smart Casual 翻工嘅 suit 嘅，跟住我咧就買咗2條裙，再加件衫。我想講呢間嘢咧係多減價嘅，同埋多翻工衫。咁所以如果係上班一族嘅話咧，可以入嚟望下。佢咧將減價嘅嘢咧就擺喺間鋪頭嘅後面嘅，前面嗰啲就係 New Arrival，所以嗰啲就冇跌啦。哇！而家咧去到都5點半鐘左右咧，就開始少人啦。因為頭先我哋行呢邊嘅時候咧，好多人到咧，個個都拎住啲篋咧行嚟行。我唔知係啱啱落機突然間過嚟啊，定係真係走咧？好似我哋咁樣，但係好危險喎，好多人撞嚟撞去，撞嚟撞去。小心啲啦！如果大家行呢度嘅就，我哋而家落去望一望先。下邊咧，我冇乜點行，我建議一行上邊好啲，因為咧喺上面一路行咧，你會望到下邊有咩睇嘅。好，啱啱小姐又買咗嘢啊，喺呢個 Swarovski。係，但係佢哋而家 rebrand 咗，變咗我最中意嘅粉紅色紙袋。咦係喎！本身係深藍色嘅，但係佢入面個盒都係深藍色。咁咧，我喺入面咧就買咗條頸鏈啦，買一個手鏈俾我媽嘅。咁咧，因為佢咧其實咧係好多款咧係減價，咁但係啲款咧全部都係幾新，咁所以大家可以想買嘅話就考慮嚟 Outlet 買啦。結果咧，我一開頭第一間行嘅鋪頭 Mizuno 咧，我睇中嘅嗰對鞋我都係翻轉頭買翻。咁咧佢係原價嘅7折嚟嘅，咁計埋退稅咧就係12,250 yen 啫。好抵其實真係幾抵，老實講。好，我哋咧啱啱翻嚟咧 P2 呢度咁啊，擺低晒啲嘢 ，pack 好晒啲嘢啦。係啦，咁咧 overall 嚟講咧，其實個 Outlet 咧都唔錯嘅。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要買多啲嘢嘅話咧，我係推介御殿場嗰個 Outlet。你慢慢仔細咁樣行嘅話咧，係都可以尋到寶嘅。同埋我覺得咧衫嘅話咧，佢就真係一般般。咁但係你話accessories 啊、公仔啊、煲碟嗰啲咧，其實都真係平好多。咁呢度比較範圍細少少啦。咁大約我覺得3-4個鐘咧就其實都行晒啦。老實講，我已經行得摩㗎啦，因為所以3-4個鐘大家應該係行得晒嘅。咁同埋佢咁近大阪機場，我都理解點解會咁多人嚟，可能係你落機或者上機前一刻咁樣過嚟行一行咁啦，好似我哋咁樣。咁其實附近咧都有啲酒店喺呢一邊嘅，咁但係我哋今晚咧就冇揀呢一邊嘅酒店，因為揀咗咧係喺1號客運大樓對面嘅嗰一間酒店，因為咧我還車就咁啱就喺嗰度樓下啫。同埋因為我哋聽朝咧早機都比之前更加早，係9點25分，咁所以咧我咧係最想咧一落酒店樓下行條橋咧就已經可以去到機場㗎啦。呢個停車場要俾錢嘅，記得咧係你買咗嘢之後咧夠2000 yen 以上咧，記得問佢攞 parking 啦，咁就要有3個鐘頭嘅 free parking 咁樣嘅。如果係5萬 yen 以上，好似係全日 parking，我唔記得係幾多錢啦，我哋揾翻個數先。總之2000 yen 以上都有3個鐘頭咯。咁而家咧就落去揾部機度俾錢先，記得你要記得翻你自己架車嘅車牌幾多號先。喺 P2 咧，其實喺地下同埋3樓咧都會有呢一個嘅駐車場嘅精算機嘅。咁咧記得啦，入翻你嗰個嘅車牌先，首先，然後咧就撳 pay。如果咧你係有車場嗰個券咧 free parking 咧，記得攞翻，然之後嘟翻個 QR code 啦。哦，本身1,600 yen，而家俾400 yen cash。好，跟住又俾啦。1000 yen 或者上兩。佢有講話可以俾幾多錢嘅呢個就。咁我俾個啦，跟住就有 receipt， 記得要攞翻張 receipt 啊嚇，好重要。咁咧就應該可以就咁出車就冇問題啦。suppose。咁我哋而家上翻嚟攞車走咯，去入油。好，我哋咧就嚟到入油嘅地方啦。咁咧係過橋前，記得要過橋前入咗油先，因為嗰邊咧入唔到油嘅。咁咧呢個係全自助，完全冇客人嘅。咁我哋睇下點入啦，就係撳現金啦，跟住冇嘢儲分。然後咧就係我哋 regular 慢攤啦。然後我哋首先就入錢先。咁咧剩低嗰啲錢應該有部機咧係可以找錢嘅 suppose。入咗啦，得啦。
OK。OK，確定。好，跟住你一捽先。啱啦。OK，跟住就攞啦。然後我哋就開蓋先。好。好，成功得咗咯咗啦。OK。冇啦。哦，咁咧就會有張單啦，就係入咗幾多錢啦。記得咧要 keep 翻張單，因為 keep 翻張單咧，一陣間還車佢會問你攞嘅。呢度咧有一張啦，咁咧就係話入咗幾多錢，咁我哋仲剩低幾多錢可以攞翻啦，係啦，5800 yen，5801 yen 添啊。好，跟住咧就嘟翻佢。哇！好響。話俾你知係出緊錢。OK。OK，咁我哋而家咧就去還車啦。係啦，但係穩陣起見，你呢個都影個相先，係啦，唔好唔見啊。好，我哋今次咧就還完車啦。我哋今次還車咧就係喺關西空港呢一邊咧就還車嘅。咁留意翻咧，你如果還車之前咧一定要入油啦。入油嘅話咧，千祈唔好嚟到機場呢邊先至有。雖然咧 Google Map 嗰度咧係有一個油站嘅，不過嗰個油站咧就係俾職員用嘅啫。咁所以咧記得咧喺過橋之前咧就一定要入咗油先啦。咁咧今次咧比我想象中用嘅錢係平喎。首先講緊租車嘅錢先啦。租車咧我今次係租咗 Yaris Cross 啦，咁就唔係 hybrid 版嚟嘅。咁我都有指定嘅車款嘅，租咗4日。咁加埋異地還車費咧，總共咧就用咗63000 yen 嘅。我哋今次入油咧係入咗4100幾 yen 嘅喎，完全係 out of 我 expectation。我冇諗過咁平，我諗佢起碼都5-6千yen嘅，因為我哋今次總共行咗498K。不過嗰架車咧都可以裝到3個唔同嘅篋啦，我哋就擺咗一個29寸、一個27寸同埋一個細嘅 hand carry 篋。3個人或以上就千祈唔好租 Yaris Cross， 因為咧個篋個後邊嗰個位已經唔係好夠位擺啦，同埋後座咧其實係得好少位嘅啫，所以咧我就唔建議租呢一架車嘅。咁另外咧還車嘅時候咧就仲有一個 ETC 嘅錢要俾啦 ，ETC 嗰個錢咧我哋今次咧總共用咗7300 yen。咁我哋今次咧成個租車咧4日嚟講咧，我哋計埋晒所有嘢啦 ，credit card 嘅嘢咧總共係用咗74000 yen 左右。咁留意翻咧喺關西空港還車咧，我都揾咗好耐。嗰條路咧其實咧就係你要揸翻 Terminal 1嘅。咁咧你入到過咗條橋之後咧，過橋係要俾錢㗎，690 yen 嘅嗰條橋係。過咗橋之後咧，繼續一路向前行啦，咁佢就會有分叉線嘅，就千祈唔好去 Terminal 1嗰度，記得咧去翻 P1、P2、P3、P4 嘅嗰條 line 嗰度咧就可以啱㗎啦。你一路咧行就會見到咧前邊咧就會係個 parking 啦，就千祈唔好入 P1，繼續向前行，你就會發覺咧見到 Toyota Rent-A-Car 嘅嗰個 office 嘅。如果你泊咗入去佢 office 前面嘅話，就會有個人行埋嚟同你講話。你行前少少，見到一個紅色嘅牌，轉入去咧就會有工作人員幫你㗎啦。跟住就會有人問你究竟你係邊間租車公司租車係還車嘅咧？咁你同佢講，譬如我哋係 Toyota Rent-A-Car，你同佢講完咧，佢就會幫你 call Toyota Rent-A-Car 嘅職員嚟，跟住就會指你泊個位。你泊低咗之後咧，就喺度等個職員嚟咧，咁就搞掂啦。咁佢 check 完車之後咧，就翻去嗰個 office 嘅嗰個位嗰度咧，就再完成晒呢啲俾 ETC 錢啊之類嗰啲咁嘅手續咧，咁就搞掂㗎啦。咁我哋而家喺邊度咧？我哋咧因為聽朝9點幾咧先至機，咁我哋咧還車，其實我哋而家早咗少少還車啦，而家先7點鐘啫。咁啊，我哋就想希望咧可以有位休息下，所以我哋咧一早咧就 book 咗咧呢一間嘅酒店，就喺機場隔離一間酒店。咁啱就喺 Toyota Rent-A-Car上一層2樓咧，你就會揾到一個位咧入嚟㗎啦，係非常非常之方便嘅。好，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尾2日咧嚟到大阪嘅行程啦。咁咧我哋就喺白濱嗰邊咧揸翻車翻到嚟大阪呢度，咁跟住咧就還咗車啦。咁中間其實都玩咗好多嘢嘅。我覺得白濱呢個地方咧，我哋會再去。係啊，都幾唔錯，同埋真係揸車去咧就會可以一日走晒好多景點。咁如果你係早起身嘅朋友咧，就可以唔需要好似我哋咁分2日去玩晒啦。你可以一日係順路。首先你去咗3段碧線，跟住之後咧就去今日我哋去嗰個千蝶夫，之後咧就再去白濱沙灘睇日落。跟住就去再去嗰個圓月島，係啦。咁你之後就去酒店休息。咁但係如果好似我哋咁 hea 嘅行程嘅話咧，最好就過嚟白濱2日1夜啦，咁就輕輕鬆鬆。好，咁我嘅旅程咧差唔多就完結㗎啦。咁喺完之前咧，我哋因為聽朝9點鐘先機啦，咁所以咧我哋就 book 咗一晚機場酒店嘅。咁上之間機場酒店又點嘅咧？記得留意我哋下一條片啦。好，咁片咧就嚟到呢度啦。中意條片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條片，未訂閱嘅朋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啦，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辛苦晒，darling。